啲咁嘅錶都屬於70年代嘅水鬼。首先鬆咗個油絲出嚟先，有啲生鏽啊！
所以個發條又要加返啲油落去啦。因為發條如果入邊乾咗咧，就好容易會斷鏈嘅。呢個發條我哋通常咧會加多啲油落去嘅。嗱，好啦，大致上隻錶咧都已經維修完啦。咁咧就依家就裝返啲嘢佢啦。咁咧就嗱，而家又裝返個面佢啦。咁而家就裝返個面去啦。跟住裝好個面啦，跟住裝埋3支針。跟住再裝返啲針。如果返廠整嘅話，咁咧佢要你換針嘅話咧，就變咗啲針咧就唔會有啲黃夜光噶啦。因為佢換啲新針咧，佢啲夜光就係會白色噶，因為佢個氧化嘅過程中咧冇咁快會氧化同個面一樣顏色㗎。咁咧，所以咧好多時一返親廠咧，一換親針咧就變咗針面唔對色啦。咁但係廠幫你換嘅嘢就一定係原裝啦。
咁啊睇一睇裝得好唔好啦，會唔會撞針啦？嗱，試一試睇下佢有冇撞針先。嗱，冇撞針嘅，跟住嗱，好啦，裝完啦，咁咪睇下佢有冇撞針啦。嗱，冇㗎，正常㗎。嗱，咁嗰啲夜光咧，我哋裝完之後咧，拆完之後咧都冇甩嘅，托賴啦嚇。因為咧100隻之中咧都有1兩隻咧啲夜光咧真係起針嗰陣時會甩咗嘅，所以咧勞力士咧100隻之中有1兩隻咧佢都唔會同你搏㗎。因為佢做生意，佢冇理由同你搏㗎。咁如果佢針嗰時真係甩咗啲夜光，咁佢賠俾你，佢又冇理由賠俾你。加上你一甩咗個夜光出嚟換針，就會變咗針已經唔對色㗎咯喎。咁啊點賠俾你呢？咁啊點揾翻啲對色嘅針俾你呢？所以呢，佢哋呢一換親針呢，就會唔對色，加上咧，佢好多時咧都嗌你換針嘅，對唔對色唔關佢事。最好咧，你哋咧就係連針片一齊換埋啦，咁啊實對色啦。咁但係咧就冇咗個 vintage 嘅感覺啦，即係冇咗啲黃夜光噶啦。咁啊變咗你自己考慮翻唔翻勞力士原裝廠度維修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咧，好啦，跟住裝埋個自動舵啦，裝埋個底蓋，好啦，一隻5513舊款勞力士搞掂啦〜